Hello， 各位朋友，歡迎嚟到大熱頭條，我係主播 Chelsea。今日我哋嚟傾下國寶突停，半年使晒1500億。當普通嘅消費者仲喺度苦苦咁端點搶翻呢個國寶消費券嗰陣，喺另一邊嘅灰色鏈條上邊，一個店長輕輕鬆鬆咁用國寶就套現咗13萬，黃牛通過軟件輕鬆咁搶到咗83萬嘅券。一邊係呃寶現象頻發，一邊係多地同埋國寶暗落咗暫停鍵。原本要進行到2025年底嘅國寶，點解喺年中就突然之間暫停咗呢？而且國寶暫停仲唔係個例，好多有好強消費能力嘅大省，亦都係紛紛同埋國寶暗落咗暫停鍵。呢個係咩回事呢？年初嗰陣係有3000億嘅資金專門用於國寶嘅，家下就突然之間暫停，係咪因為呢筆錢用晒呢？從各地暫停國寶嘅時間線同埋原因嚟睇，各地同埋國寶暗落暫停鍵嘅原因或多或少係有啲相似嘅。2025年6月1號較早咁推行國寶嘅江蘇，家下亦都成為咗較早同埋國寶暗落咗暫停鍵嘅省份啦。家下江蘇家電國寶界面顯示暫停升級，未來將會實行限額制，用戶需要到有額度嘅商家登記等候。等待個商家拎到份額之後先可以使用啦。重慶於2、3號暫停咗消費券同埋資格碼申請，線上平台家電國寶嘅頁面顯示咗活動升級，暫無法領取使用。廣東多個大城市，比如話湛江啦、廣州啦、佛山等等嘅智能家電等嘅補貼，亦都係悄然咁暫停咗。系統顯示喺度升級。各地暫停嘅原因基本上分為咗兩類。第一批資金已經用咗啦，下一批資金有部分仲喺度劃撥中，而仲有啲地方就好似江蘇一樣，係因為活動升級或者係規則調整先暫停翻呢個國寶嘅。原本講好會進行到2025年底嘅國寶，就喺年中突然之間暫停咗，真係等消費者意外啦。有人難過，更加有人焦慮，畢竟國寶係振消費嘅重要措施，家下突然之間停咗啦，難免就會等人多諗。消費係咪能夠預期咁提振呢？地方唔會係冇錢做國寶啦啩？喺各地為咗提振消費而發翻呢個消費券國寶嗰陣，一啲店鋪嘅負責人咧就捐咗空，通過空手套白狼，直接用翻消費券嚟變現，淨係用咗19日就套現咗普通人1年嘅工資仲要多嘅資金。事情大概係咁嘅，上海為咗推動消費，派發咗相關嘅餐飲類消費券。而當領取到餐飲消費券嘅人去到當地嘅一間快餐店消費嗰陣，喺核銷消費券嘅過程中，該店店長以唔知道呢個活動為理由拒絕核銷，最後嘅結局就係店長俾顧客投訴咗，而店長亦都知道呢個活動，咁投訴肯定係唔可以白投訴㗎。於是乎，店長就開始研究起呢個消費券嘅活動啦。佢發現果然有呢個活動，而且仲有好多消費者搶到券之後，因為各種原因咧自己唔用，而係直接擺喺咗線上售賣。當然啦，將呢一個券拎去賣嘅可能係消費者，亦都可能係黃牛。但係呢個並唔重要，重要係店長竟然產生咗一個錯誤嘅諗法。佢從平台上邊大量購買呢啲消費券，然後自買自銷，從中套現獲利。比如話消費券係1000減300嘅，咁店長咧從平台上邊使咗760蚊買嚟，平台上邊嘅賣家就會同佢發嚟相關嘅假消費流水啦，同埋核銷嘅二維碼。核銷咗二維碼之後，快餐店就產生咗一筆1000元消費嘅記錄，而店長又拎住核銷之後嘅二維碼去領取300蚊嘅補助。咁樣一進一出，個店長就可以淨搵240蚊。店長前後通過呢種方式，總共係核銷咗459張嘅消費券，喺短短19日嘅時間套現獲利13.7萬。正常人點會喺快餐店一單食1000蚊呢？最終此事東窗事發，呢位店長亦都係成為咗上海第一個消費騙國寶詐騙案嘅當事人，並且最終被判3換3，罰款4萬。一個細細嘅店長，淨係通過如此簡單嘅平台購買嘅方法，就可以輕鬆咁喺19日內獲利13.7萬。而呢個只係騙保呢條灰色鏈條上邊嘅冰山一角，比起黃牛嘅軟件加成，店長嘅空手套白狼就略顯自戀啦。
曾經有3個黃牛通過修改 IP 地址、編輯軟件批量咁領取呢個消費券，並且喺自己開嘅店鋪入邊進行核銷。喺好短嘅時間內，呢個3個人嘅團夥就成功咁獲利咗近15萬。仲有更大規模嘅，有一個黃牛團隊喺短短1日之內就通過軟件嚟搶券，直接搶到咗總價值83萬嘅消費券，然後再將呢啲消費券以各種名義擺到二手交易平台上面售賣獲利。怪唔得每次踩點嚟端券，好多人都搶唔到，所以每次有國寶活動嗰陣，都會有一個聲嚟發出，咁就係發券不如直接發錢，咁樣唔係可以更加直接咁刺激消費咩？好似乍一聽似乎有啲道理，橫掂國寶嘅目的都係為咗刺激消費，咁發錢唔係更加快咯？仲可以唔經過中間商，唔俾嗰啲人套現嘅機會，直接送到消費者嘅手入邊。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角度嘅問題，從消費者嘅角度嚟睇，直接發錢自然係好事。但係如果係全盤嚟睇，發錢就可能唔係最優解啦。要搞清楚點解直接發錢唔係最優解呢個問題，就一定要搞明白國寶嘅發放模式。今年國寶嘅預算大概係3000億，到咗5月底就使咗1500億啦。呢個錢劃撥到地方之後，地方仲要出賣一部分，而地方出幾多呢？就按照當地嘅經濟實力嚟睇。一般經濟好嘅地方就出多啲，經濟比較差嘅地方就出少啲，上邊補多啲。而且國寶一般係需要商家先墊資，然後喺交易完成之後再進行核銷。呢個入邊亦都有一個好巧妙嘅設計，商家賣商品係要上稅嘅，最常見嘅就係13% 嘅增值稅啦。而國寶嘅補貼最高嘅補貼額度喺20%，一邊係商家上交13% 嘅增值稅啦，一邊係同埋商家20% 嘅補貼，咁樣一進一出，等於官方只係用咗7% 嘅成本去推動翻呢個國寶。按照翻呢一種舉例咧，如果直接發錢嘅話，官方只要係拎出真金白銀，冇收支對沖呢說啦。而且大家往往會認為有錢就會消費。但係消費亦都分為大消費啦，同埋細消費。從國寶嘅產品嚟睇，官方係希望大家進行大消費嘅。如果你拎到發嘅錢細水長流咁，每日拎去食飯啦、買餸啦，咁樣一嚟嘅消費效果係同埋國寶唔可以比嘅。而且大家又普遍咁有好強嘅儲蓄習慣啦，就算係真係將發嘅1000蚊使出去啦，咁都係1000蚊嘅消費。但係如果同埋你補1000蚊俾你去買產品，你可能就會拎出2000蚊去買啦。咁即係話國寶係可以撬動更加大嘅消費。國寶唔單止能夠撬動翻呢個消費，仲可以撬動企業嘅產業升級。細觀家下嘅國寶行業同埋產品分佈就可以發現，國寶係有意傾向於有高產品價值並且係符合未來行業發展趨勢嘅商品，比如話智能家電等等。同時，官方補貼生產呢啲商品嘅企業，咁冇得到國寶嘅企業或者係冇生產呢類產品嘅企業，亦都對佢進行咗倒逼升級。可以話國寶從全局嚟睇，無論係對消費者同埋企業都係有好處嘅，但係亦都唔係對每一個企業都有好處，甚至話國寶對中細企業嚟講不亞於再難。好多人會認為發國寶無論係對企業定係消費者嚟講都係雙贏嘅局面啦。但係其實任何事情只要係有一方贏，勢必就會有一方承擔輸嘅代價。喺國寶中都係咁。呢次各地對國寶按落咗暫停鍵，對於享受國寶資格嘅企業同埋消費者嚟講係輸嘅，但係就有一方係贏咗，因為從佢哋嘅利益嚟睇係唔希望國寶一直繼續嘅。如果國寶一直繼續，咁就意味住佢哋原先嘅產品同埋市場就會受到享受國寶嘅企業嚟擠壓啦。佢哋係經常被忽略嘅中細企業，咁點解冇咗國寶，中細企業反而覺得好呢？首先，國寶嘅屬性本質嚟講，就係為咗產品降價促銷，而目前能夠獲得國寶資格嘅企業，都係一啲比較大嘅品牌，而呢啲品牌嘅產品獲得國寶之後，產品嘅價格就會進行相應嘅降價。比如話，消費者原本係想要買一部1000上下嘅雜牌洗衣機，而品牌洗衣機喺獲得國寶之後，如果再疊加埋相關嘅活動促銷啦，原價2000嘅品牌洗衣機，
可能就會降到1500。當品牌產品同埋雜牌產品之間嘅價值差價被縮減到幾百蚊嗰陣，好多消費者就會寧願多出幾百蚊去買返品牌嘅洗衣機，咁樣就使到原本靠住價格嚟作為產品競爭力嘅細企業唔再具有鮮明嘅價格優勢，市場空間亦都係變相咁俾頭部嘅品牌擠壓咗。隨住國寶嘅不斷深入，市場上面嘅產品已經出現咗參加咗國寶嘅頭部品牌大規模咁佔據咗市場份額嘅現象。既然係咁，嗰啲中細企業點解唔參加國寶呢？呢個係因為國寶係有門檻嘅，國寶對企業嘅年營收啦、納稅嘅銷售等等硬性嘅指標，唔係中細企業一下子就能夠達到嘅。更加困難嘅係，就算係中細企業成功咁參加咗國寶，呢啲企業仍然係艱難。因為當下嘅國寶模式仲係需要企業先按照比例嚟墊資，然後再做返呢個核銷，呢個就相當於考驗企業嘅現金流啦。而喺製造業，往往係中細規模嘅製造企業，本身就面臨住各種各樣嘅回款問題，墊資模式勢必又會增加佢哋嘅資金壓力喎。所以國寶對於中細企業嚟講係兩難嘅。參加咗會同埋中細企業帶嚟資金嘅壓力，唔參加又會等中細企業進一步咁冇咗市場。家下嘅國寶只係俾按落咗暫停鍵，暫停就並唔意味住結束，而係準備下再重新開始。而且呢次暫停嘅時機啱好係喺618之前，咁做亦都係有考量嘅。畢竟618活動本身就自帶優惠嘅屬性，如果再疊加埋國寶嘅話，恐怕會對市場嘅產品價格造成一定嘅衝擊，從而導致價格嘅震盪。之前嘅國寶都係採取返大水漫灌嘅形式，由於發放嘅方式同埋發放門檻等問題，導致賣國寶資金使用過快，以及等好多黃牛轉咗空子。同時，部分商家出現咗先漲價再補貼嘅問題，導致最終嘅實惠並冇落到消費者嘅身上。而正調整嘅國寶政策需要以更加科學合理嘅方式回歸，咁樣先能夠真正等消費者得實惠，促進行業嘅健康發展。好啦，呢期就到呢度，感謝你哋嘅收睇，我哋下一期再見。